大家好，歡迎大家翻返嚟龜波氣功呢一個 channel。今日又係另一套嘅肥羊 solo 睇戲。而今日想同大家講嘅電影就係近日簡直可以話喺網絡世界上面啊，影評界同埋觀眾界入邊受到極大嘅迴響，極大 positive 嘅影評。佢哋就係5月中上映嘅美國電影叫做 Obsession。而好可惜地咧，呢套嘢暫時喺香港係冇上映日期嘅，亦都係因為呢一個原因，所以我喺英國旅行嘅時候就特登睇咗呢套戲，因為就係知香港冇得睇啊嘛。咁我對呢套電影嘅評價就係，其實我都同世界上嘅人差唔多，因為呢套戲真係非常非常之好睇，比我想象中好睇。我冇諗過佢咁好睇，好容易地就會成為我喺2026年睇過最好睇嘅恐怖戲啦。同埋，我覺得如果你即係最佳電影嚟講，佢都應該比較輕易就擁有頭3嘅，真係唔係講笑，因為佢就係咁好睇。咁我哋極快講一講佢個內容係咩先啦。咁其實你當佢個內容其實又唔係話特別新穎嘅個 idea，佢只不過係講其實佢哋由細到大，男女主角有一班 friend，總共4個人，2男2女。咁男主角由細到大都暗戀緊個女主角，但係都好典型地，佢有啲蛇龜啊，個人少少渣，唔係好夠膽同呢個咁嘅女主角去表達自己嘅心意啊。咁我相信好多男仔都會好 relatable 啦，對於呢樣嘢係咪先？咁唔多唔少都會暗戀人咁樣，即係講唔出噶嘛，口窒窒啊，咁實會發生噶啦呢啲嘢。咁去到某一個位咧，女主角就話想辭咗份工，然之後就離開呢個小鎮出去闖下個世界咁樣啦，你當類似。咁個男主角就係 sense 到佢會失去呢個女仔啦。咁佢有一日喺個古董店，佢有啲唔開心，就見到有一個玩具就叫做 One Wish Willow。咁個好簡單嘅，即係個 concept，只係拍斷咗類似個樹枝咁嘅嘢，許個願，咁個願望就會成真噶啦。咁你見到啲咁戇居嘅嘢，係人都唔會認為會成真啦，係咪先？咁個男主角咪都係是但冇嘢做，咪玩下咯。咁佢許咗個願，就希望呢個女主角會非常非常之愛上佢。佢一許完呢個願，咁個女主角突然之間所有嘢就180度嘅轉變。平時好開朗，同個個都可能做到 friend， 同個個都吹到水嘅人，佢而家佢眼中入邊就淨係得翻個男主角，就乜都想同個男主角一齊啊！個人都變到少少奇怪，但係乜都係以呢個男仔為先。咁當然個男主角話佢都幾 enjoy 呢樣嘢啦，係咪先？因為由細到大都暗戀個女仔，而家突然之間咁 obsess 對佢咁 obsession 啦，即係 obsess 啦，中意佢啦。但係其實佢自己都 sense 到嘅，因為一嚟講真，你會唔會啊？真係傻咗咩？180度轉變，你以前你好似少少 friend 鬆咗我咁樣，你無啦啦中意我咩事啊？而家嗰個咁講，個男仔都接受嘅，欣然接受呢個女仔對佢嘅愛意。男人啊嘛，係咪先？咁但係後嚟就有幾壇嘢咧，就令個男主角真係有少少擔心嘅，因為例如佢將男主角最近死咗嘅一隻貓咧，個屍體變成咗做個祭壇。二就係佢將隻貓嘅肉咧斬晒出嚟，就變成一個三文治俾個男仔當 lunch。同埋同時間地，佢哋另外2個朋友，即係男配角同埋女配角，亦都 sense 到喂，咩事啊？你2條友咁多年以嚟都冇乜 flirt 過，又冇乜 spark， 無啦啦佢咁中意你，個女主角點會咁愛上你啊？有啲誇張喎，即係由0去到1000喎，唔係0至100喎。但係個男主角就，喂，佢太過少少樂在其中啦。我諗，雖然佢自己 sense 到少少警棍，但係佢亦都少少樂在其中咯，少少屎忽鬼噶啦個男仔。咁你繼續 enjoy。只不過後嚟係因為貓三文治呢壇嘢，就終於都令個男仔覺得喂，咩料啊！同埋另外試過有1-2次，即係佢哋可能錫嘅時候，個女主角突然之間會尖叫喺度大叫，好似突然之間成個人清醒咗咁樣咯。即係平時個人都靜靜地，淨係中意個男仔，但係佢同個男主角錫嘅有一次無啦啦，成個人就清醒大叫，哎呀，發生咩事啊？發生咩事？然之後喺度尖叫咁樣。個男主角當然佢亦都 sense 到應該係個玩具起咗作用，就打咗俾呢個玩具嘅 customer service line， 就問佢，但係佢第一句問佢有冇得改變個願望，即係轉少少嘢咁樣。個 customer service line 答冇，咁個男主角就咁有冇得 cancel 啊？咁 customer service line 就話 cancel 嘅方法只有一個，一就係你殺咗個女仔，二就係你自殺，因為要你死咗，要你本人死咗，呢個願望先至會俾人 cancel。咁個男主角嗰陣時好糾結，好驚，唔知點樣處理呢件事情嘅時候，個 customer service line 就問佢：你想唔想同呢個真正嘅女主角傾下偈啊？個男主角話好啦，然之後電話另一邊就傳嚟女主角極之痛苦嘅尖叫，不斷喺度大叫，想揾人嚟救佢。咁其實套戲佢冇好清楚地解釋到底個女主角去咗邊度嘅。
咁我亦都明白嘅，咁即係睇恐怖片都係嗰句，其實你唔需要拖住我隻手話晒俾我知每一個 plot 到底發生咗咩事。我認為咁樣呢個解釋其實已經夠晒㗎啦。你其實可以當佢係Get Out 啦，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係咪2015年都死我唔記得咗。總之 Get Out 呢套戲即係類似當個靈魂俾人韞咗喺另一度，你講得白啲，你當佢鬼上身咯，係咪先？你當女主角俾人鬼上身。然後真正嘅女主角俾人韞咗喺另一度，而耐唔耐有時個女主角會醒翻嘅，就好似嗰次同個男主角錫下嘅時候，無啦啦個人清醒過嚟，咪喺度尖叫大叫咯。咁其實嗱，好認真睇到呢度嗱，係我明。首先係個男主角嚟講，佢玩呢個玩具，佢真係鬼知個玩具會 function 咩？大佬係咪先？我覺得佢玩呢個玩具係呢樣嘢咧，其實你冇得怪個男主角嘅。好認真嗰句，冇人知道事態會咁嚴重，而佢亦都唔會知道個女主角俾人韞咗喺個地方，然後俾人鬼上身咁樣。但係我喺度心諗，我記得我睇到講網上，喂，如果你聽到個電話，知道個女主角俾人韞咗喺度尖叫咁，喂大佬，咁你中意呢個女仔嘅喎，咁你都救一救佢啊！而當然佢嗰陣時得到嘅選擇就係一殺咗呢個女仔，或者二自殺。嗱，咁認真啦，你真心中意個女仔，咁你都要作出一個決定㗎，你唔係不斷咁樣逃避嘅喎，你明知個女仔都受緊苦咯。咁當然啦，個男主角嗰陣時因為都越嚟越驚，佢嘅身心係受到極大嘅壓迫。因為其實個女主角都係用咗一啲你諗到嘅 toxic girlfriend 嘅手段，toxic boyfriend 都得嘅，其實唔關男定女事嘅，即係就話點解你唔同我一齊啊？咁我自殺㗎啦！然之後即係用呢啲喺度情緒勒索個男主角，亦都同個男主角喊晒話：我 feel 唔到你咁，我 feel 唔到你好似我愛你咁樣愛我啊！你明唔明白啊？點解啊？即係用呢啲手段去鎖住個男主角，唔俾個男主角走。咁個男主角咧，然之後有一晚咧，同個女仔瞓緊嘅時候，佢就偷走出去見個女配角。咁其實我哋一開始睇套戲，亦都 sense 到個女配角擺明係冧個男主角嘅。不過冇啦，你知呢啲係咁噶啦。男主角眼中只有女主角，咁其實任何另外啲角色中意佢，佢都唔會 sense 到噶啦，係咪先？咁人就係咁噶啦，係咪先？你有個暗戀嘅人，就算人有冇另一個人中意你，你都未必睇到噶嘛。其實佢哋喺個深夜入邊喺個車入邊吹水，其實每一個睇緊嗰套電影嘅人都知道會接住落嚟會發生咩事。冇錯，就係個女主角殺咗出嚟，然後就殺咗呢個女配角佢。咁個男主角嗰陣時又係極之蛇龜同埋冇用，唔知點樣處理呢件事。然後咧，佢諗咗個方法喎，因為嗰個 One Wish Willow 咧，每個人只可以許一次望，所以個男仔冇得靠呢招去 cancel 佢個願望，即係佢冇得自己願望話取消個願望呢樣嘢。所以佢就買多咗一個玩具，然之後走去男配角個屋企就喂，拍爛檔，你可唔可以許個願話 cancel 我呢個願望啊？咁樣咁其實本身我都覺得呢招 OK 都幾有用啊，呢招都幾醒目啊。但係佢個 friend 咧又係嗰啲屎忽鬼嚟嘅，佢又喺度話：我點會信你啊？你傻咗咩？一個咁嘅玩具點會有㗎？咁我要1億蚊啊！咁樣佢就是但許咗個咁嘅願，然之後1億蚊即係從天而降。咁個 friend 就梗係 happy 啦。男主角嗰陣時直情係絕望。因為佢知道點算啊，點搞啊，成件事。不過當然啦，其實你問我咧，其實佢可以買個玩具，一周街叫人許個願，我覺得可以咁樣。不過我唔知啊，即係無謂太過喺度博古啦，睇古又喺度，係咪先？佢翻屋企見到女主角手上面拎住把槍，同埋有嗰個女配角嘅屍體，已經係俾人好似肢解咗啊咁樣嘅啦，極之核突。而佢亦都着上咗女配角嘅衫，因為女主角 sense 到個男主角同個女配角都有少少火花。喺同時間個男配角亦都走埋去佢哋屋企就話：喂，我好多錢啊，不如我哋去 wet 啦咁樣。然之後個女主角咧即時一槍打爆咗個男配角個頭。咁個男主角嗰陣時已經係成個人接近崩潰，就攞支槍就扮到好愛呢個女主角先啦，就話要去沖涼，因為身上面有好多血。咁佢喺入邊沖涼嘅時候，個男主角咧手上面仲拎住把槍啊嘛，佢想點咧？佢就係想開槍打爆自己個頭。就完咗呢件事，但係咧佢又冇膽喎，佢完全冇膽去自殺喎。然之後佢望一望，見到有好多藥喺嗰個廁所入邊，因為係佢嫲嫲以前食嘅嗰啲精神病藥，好似 oxycodone 嚟嘅。如果我冇記錯，食得太多係會 OD 死嘅。咁個男主角望一望嗰啲藥丸，佢就作出咗個決定，就食咗10零20粒呢啲咁嘅藥丸。咁佢就想 OD 死咗，然之後解決呢一件事。咁佢食完呢啲藥之後咧，又好蛇龜地咁樣想咩啊？想叫咩咧？
即係佢想扣喉，嘔翻晒啲藥丸出嚟嗰陣時，我心諗你條友都幾木，一開始我仲以為你幾有吉屎喺度食咗啲藥，想自己死咗一了百了去解決呢件事，點知佢竟然想喺度扣喉啊！都即係代表咩？佢仲係唔夠膽死咯，佢仲係唔夠膽去解決呢個問題咯。咁但係佢想扣喉嘅時候，突然之間我哋聽到出面咧就有一個拍斷咗嗰個玩具嘅聲音。咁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咩事，就係因為呢個男仔佢買咗幾個呢啲咁嘅玩具，而咧就係個女主角佢喺個廁所出面就應該拍斷咗個玩具，然後許咗個願就係想呢個男主角愛佢，即係同樣嘅願望咯，愛佢愛到發生癲咁樣。因為我哋望住個男主角喺想扣喉嘅時候，個樣突然之間又係變晒啊，唔同晒。然之後個樣好冷靜落嚟，就出咗去望住個女主角，好深情咁樣望住個女主角。然之後個女主角梗係開心啦，女主角 short 噶嘛，即係俾人鬼上身啊嘛，即係兩個鬼上身嘅人就一齊喺度錫嚟錫去啦。但係因為個男主角冇扣喉啊嘛，好快錫咗大概10零20秒之後，個男主角亦都 OD 就死咗啦喺個女仔面前。咁個女主角嗰陣時上咗身，個女主角就喊到 P 晒 K 咁樣啦，佢拎咗把槍，佢想自己打爆個頭去自殺，因為佢心愛嘅男人已經死咗。但係突然之間佢清醒翻，因為個男主角死咗，所以個願望俾人 cancel 咗，女主角亦都冇再上身，真正嘅冇再俾人鬼上身，真正嘅女主角翻返去自己嘅身體入邊。然後呢個時候女主角佢醒翻，佢望住佢身邊嘅人，佢手入邊有死咗個男主角，隔籬係俾人打爆頭嘅男配角，再廚房入邊係一個俾人肢解咗嘅女配角嘅屍體，佢成個人不斷發癲，不斷喺度喊，不斷喺度尖叫，就係咁樣，套電影就完咗啦。咁其實呢套戲我覺得你諗一諗個 concept 嚟講，唔係話特別新穎，佢只係好典型嘅 make a wish gone wrong 咁樣啦，你當係咪先？即係 backfire 咗啦個願望。咁只不過佢嘅處理手法非常之好。其實我估唔到成套戲個 budget 只係75萬美金咯，其實好黐線呢樣嘢。75萬，而佢哋而家 box office 係接近1億，我而家睇到好似係9500萬。我覺得佢有可能會去到1億，其實呢樣嘢好癲咯，佢賺錢真係賺到。而我覺得最點講好咧？最 impressive 嘅嘢就係因為佢成套戲佢個拍戲嘅手法好黑咪掹，即係其實好多嘢你見到個女主角發癲嘅時候，你係見唔到女主角嘅樣嘅，即係我覺得佢特登係咁樣做嘅，因為佢營造出一個好詭異嘅氣息啊嘛，即係個女主角完全係俾人鬼上身，同埋我想講咧，黑咪掹冇得彈個頭出嚟咧，有幾幕嘅 jump scare 係嚇到我媽都唔認得嘅，同埋我完全冇估到呢套戲會咁恐怖咯。即係呢套戲話鬼上身，其實佢完全唔係啲咩詭異戲，佢只係好典型嘅，你當佢係一個黐線女朋友戲咁樣啦。但係佢有啲 jump scare 位啊，成套戲黑咪掹啊，總之成套我想講係109分鐘係極之壓抑嘅咯，你睇到，即係你唔知邊一刻個女主角突然之間會發癲尖叫，甚至乎自殘，因為有時真正嘅女主角會醒咗，佢 sense 到自己係俾人鬼上身咗，佢就會不斷自殘，想去自殺咁樣嘅。成套戲嚟講，好似我啱啱講咗拍攝手法啦，黑咪掹咁樣，其實係就係一切咯。Cinematography 簡直係一流啊！黑咪掹咁樣拍咗套戲出嚟，故事咧話就話直接，但係佢哋就靠呢啲咁嘅手法去令到成個電影係升華咗。但係另一樣嘢最好嘅地方就係在於個演技嘅問題。個女主角其實大家有睇都應該知道佢都受到極大嘅好評。咁我本身有睇到呢個女主角佢就係喺 Superman and Lois 入邊做一個女配角，所以我一望我都認得呢個女仔。咁最近佢而家梗係紅到發癲啦。咁因為佢啲樣啊，即係佢扮到好黐線咁喺度笑啊，維持住個笑容。有一下佢維持笑嘅樣維持咗大概可能成30秒左右。然之後佢又扮到好愛個男仔啊，即係完全 obsessed，總之就係忽嘅女人嚟講，佢嗰啲面部表情管理係做得非常之，我都唔明呢個可以做得咁好噶啦。有幾個位咧，我記得我有諗過會唔會 CGI，因為佢笑落去個嘴唇反咗上嚟咁樣，我好難解釋嘅。大家真係要睇咗套戲先知道，我冇乜鬼嘢，你真係整出嚟嘅，但係佢係整到個樣出嚟，然後同埋佢對眼啊，即係癲癲得得咁樣望住個男主角，有幾下係真係睇到心都寒埋嘅。其實好恐怖，係真係比我想象中恐怖嘅套嘢。同埋我覺得最恐怖嘅一個位就係當個男主角同個女配角喺個車入邊傾偈嘅時候，其實係人都 sense 到個女主角會出嚟嘅，係咪先？當你見到個男主角同另一個女仔獨處，你知道個女主角係會無啦啦彈出嚟嘅，但係佢都好成功地將
呢一個每一個人都 expect 會出現嘅 jump scare 成為一個極之恐怖嘅 jump scare 咯。因為我唔知你明唔明我想講咩？即係你當佢哋傾咗可能2至3分鐘，佢特登拖長咗個對白，令到我哋真係有少少放鬆落嚟嘅時候，砰一聲個女主角就爆落嚟，然之後殺咗個女配角。嗰下我成個人喺戲院入邊係震咗下嘅，因為其實我完全 expect 會有呢個 jump scare 出現，但係佢亦都好成功地 jump scare 咗我，真係，佢個對白寫得好咯，佢特登就令到所有觀眾都放鬆落嚟，然之後就發癲啦。同埋呢套戲，我認為都好有意思嘅。佢個 idea，佢 concept，其實佢主要想講嘅咩就係 consent 咯，同埋一個即係類似 toxic relationship 咁樣啦。因為其實其中有一幕咧，個男主角同個女主角就即係搏嘢啊，發生性行為嘅時候，我哋見到個女主角咧係目無表情，嗰時已經俾人鬼上身噶啦嘛，係目無表情望住天花板，淨係喺度。即係淫叫咯喺度，即係佢又做戲做到足嘅，即係佢會係淫叫嗰啲乜嘢，但係佢個樣咧係完全唔 enjoy，好似一條死屍咁樣攤喺度。其實你呢啲你簡直可以話係，同埋我想講其實個男主角係知情嘅喎，即係其實佢根本已經知道個女主角俾人困咗喺一個purgatory 啦，一係咁講啦，好似你當好似 get out 咁樣俾人困住咗。佢知道佢面前呢個女仔其實算係少少俾人鬼上身，佢亦都知道個女主角係 sense 到發生咩事嘅。因為我想講有一幕係有少少心寒，就係睇到個男主角偷偷地去見個女配角嘅時候，個女主角瞓着咗噶嘛，個女主角就求個男主角殺死佢。佢同個男主角講：你最近見到嘅我唔係我嚟㗎，你可唔可以殺死我啊？我求下你啦！呢個位其實根本係有啲可憐，因為你見到個女主角即係佢一個朋友，係佢的而且確唔愛個男主角，但係你冇得怪佢嘅。咁你愛又愛，唔愛就唔愛啦。佢求呢一個朋友去殺死佢，因為佢不斷喺度受苦。但係個男主角嗰陣時淨係應咗一句就話：乜同我一齊真係咁慘咩？然之後就咁走咗去，嗰陣時我心諗：哇！你講咪屎忽鬼啊！即係其實你睇得出成套戲真正嘅壞人就係個男主角，因為佢知道個女主角咁樣受苦嘅情況底下，佢都唔肯去救佢。當然佢要救佢嘅方法係只得一個，就係殺死個女主角或者自殺。我明白要採取自殺呢一個嘢唔係特別簡單啊，好明顯係咪先？你都要自殺，即係我都冇辦法同你講，哦係啊，我一定會自殺噶，即係我講呢啲都廢話嚟啦，係咪先？邊度信得過啫？但係喂，你聽佢尖叫成咁，你真係仲咁狠心啊？仲同佢搏嘢喎，即係嚴格嚟講係強姦同埋 sexual assault 咁滯嚟噶啦，嗰啲係咪先？同埋你見到個 friend 咁樣你都真係唔肯去幫佢。呢個男主角都巴閉。去到後嚟，當我以為佢真係咁有吉士想 OD 自殺嘅時候，佢又想扣後。咁當然啦，最後都嗰句佢就即係唔成功啦，因為女主角許咗個願，所以佢就死咗。但係又就係因為呢個男仔呢個決定，其實佢係毀咗佢4個，即係佢哋成 group 4個人噶嘛，4個人都毀咗佢哋嘅生命咯。2個俾人殺咗，然之後自己 OD 埋。嗱，個女主角吔屎噶啦。你任何警察入到嚟會見到啲咩？見到一個生還嘅女仔同埋3個死咗嘅 friend 喺度，而亦都有晒人證物證。我相信同埋嗰啲咁嘅指模嗰啲，絕對證明咗係個女主角懟冧咗嗰2個 friend 嘅。就算唔係你點樣證明到佢俾人鬼上身啦，所以冇啦，就係因為個男主角嘅一個人嘅決定就毀咗佢自己最愛嘅人嘅一生。有排踎監，我同你講，邊有人信佢鬼上身呢啲咁嘅嘢？套戲其實講真，非常之好睇，我都係由頭到尾我都係講呢樣嘢，我估唔到佢咁好睇嘅。佢亦都好有意思去講 consent 呢樣嘢，同埋講男女之間嘅關係啊。即係其實佢都個導演其實特登少少留咗筆，有一下個女主角未俾人鬼上身之前，其實佢問咗個男主角係咪中意佢，點知個男主角仲係咁蛇龜地唔敢喺度坦白，就話冇。即係其實個導演就接受訪問時有講過話，其實個男主角如果嗰陣時 say 咗 yes， 佢一係俾人拒絕，咁咪完結咗件事咯。又或者話唔定個女主角會接受佢咧，其實真係唔會搞出咁大個頭髮噶。但係就因為個男仔個內弱，跟住屎忽鬼蛇龜一雜，就直接令到佢自己同埋另外3個朋友嘅生命完全係結束咗咁滯咯。因為個女主角其實佢都要踎監咁滯噶啦嘛。well， 所以好有意思，同埋非常非常之好睇。都係嗰句，我真係我都自己都有少少失望，見到呢套戲喺香港冇得上映。因為如果佢有得上映，我一定會再去睇一次嘅。因為佢就係咁好睇，同埋比我想象中恐怖好多，詭異好多，同埋心寒好多。因為係咯，拍攝手法我估唔到佢咁低 budget咯，所以其實抵佢賺咁多錢嘅。
咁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希望大家大家一齊祈禱啦，睇下希望呢套嘢係咪真係可以喺香港電影上映？如果冇嘅話，就要等串流平台。咁希望大家串流平台上映嘅時候，都俾呢個電影一次機會，因為佢咁有好評、咁有大嘅 positive 回響，其實絕對有佢嘅原因嘅。今日講住咁多先，多謝咁多位，下次再見，拜拜。